Hello，各位同工大家好。咁我哋係 Bio 組嘅同學啦。咁我哋希望可以用到咧 Ecology Card Game，再運用埋咧 UBD 嘅 concept 入去，幫同學仔咧去 consolidate 翻呢一個好抽象嘅課題，亦都希望同學仔咧都可以喺入邊咧係樂在其中咁樣去學習嘅。咁先講講咧嗰個 aim。咁第一個咧，我哋都希望 senior 嘅HKDC 嘅 bio 嘅同學仔咧，都真係可以有一個全面嘅認識去了解 ecology 一啲 food chain、food web 嘅一個概念。而另外咧，我哋都會做一個 co-construction 啦，因為其實係同同學仔一齊去整翻屬於佢哋嘅 card game 嘅，based on 唔同嘅 habitat。咁所以喺呢一個 thematic 嘅教程入邊咧，我哋運用咗 implemented 嘅 curriculum，因為 suppose 佢哋係要學咗先至上我哋呢堂啦，同埋會有少少 hidden 嘅 curriculum 喺入邊，亦都希望帶咗啲 value 俾同學仔關於一啲全球嘅 global awareness 啦，同埋elicit 翻其實佢哋嘅學習咧係可以應用喺日常生活入邊嘅。咁喺 UBD 嘅 Stage One 入邊咧，咁我哋會有個 desire 嘅 result，望落去好似好 ambitious，但係個前提係因為同學仔已經學完 elective two 嘅 ecology，所以同學仔 suppose 係 take up 晒所有嘅嘢，而且係由淺入深嘅，包括係分abiotic 同 biotic factor 啦，唔同嘅物種佢哋嘅 interrelationship 啦，而ecology 嘅 succession。同埋佢喺唔同嘅 food web 入邊係點樣去有 energy flow，同埋一啲 materials 嘅 recycling 咧，佢哋可以點樣去做？咁我哋都會引導同學仔嘅，咁所以都會有一啲嘅 question 咧，去等同學仔去反思一番，反思翻咧佢given嘅 habitats 入邊咧，其實佢可以點樣去 construct 翻呢一個 food web 出嚟，同埋萬一如果有一啲 human impact 啦，或者一啲 natural disaster 嘅時候，咁佢又點樣 impact 到其他嘅 species 咧？咁另外係啦，另外咧。下一個就係關於唔同嘅 assessment method 啦。咁喺呢一個遊戲入邊咧，喺呢個 thematic 嘅 course 入邊咧，其實佢哋除咗 through 遊戲之外咧，都會用唔同嘅 assessment method，例如出卷啦，同埋 poster design 啦等等咧。咁佢要 elicit 翻佢嘅 thinking 嘅。咁所以我哋期望喺四堂入邊，我哋會由淺入深去幫同學仔咧去 consolidate 翻一啲嘅 knowledge，而喺入邊咧，我哋都要佢。用翻呢啲 exam oriented 嘅位置，例如係一啲嘅 keywords 啦，佢點 elicit 一啲 keywords 啦，同埋佢點樣 describe 呢一個 material cycle，咁去幫同學仔去構建翻個知識嘅。咁 overall 呢四堂咧，lesson one 咧，我哋會用 ability grouping。咁但係 ability grouping 咧，對住學生咧，其實係一個 game revision game 嘅形式，按住個排名咁去做 grouping嘅。而之後咧就會做 ecology games 嘅 co-construction。咁而第二三堂咧，呢兩堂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因為都係關於了解一啲 question words 同埋點樣去做 question setting。而去到最尾第四堂咧，就係用 poster 去講翻咧佢究竟學過啲乜嘢啦，而當中咧嘅啲question 咧，去反思翻究竟喺個活動入邊，佢喺個組入邊係學到啲乜嘢咧？佢同佢組嘅合作，同埋又喺唔同組入邊跨組入邊咧，咁佢可以學到啲乜嘢啦？咁喺第一堂咧，我哋會用呢一個嘅想法嘅，咁一組有四個同學仔啦。其實係嚟自一個係 high ability 嘅同學仔，有兩個 average ability 同埋一個 low ability 嘅同學仔，咁所以佢哋都可以喺唔同程度嘅參與啦，亦都佢可以學習或者係解翻呢同學仔嘅 misconception 咧，去咁樣去構建翻佢哋嘅學習嘅。而喺第一堂入邊咧，咁會分頭20分鐘，咁其實佢會有唔同嘅natural habitats 佢可以選擇，但係佢點樣去選擇咧？就係佢必須要。按住個 revision game，佢排名越高，佢就可以揀先啦。嘅咁佢就分翻個組別啦。咁之後咧之後嘅20分鐘咧，咁就會用 tablet 嘅形式咧，就要佢哋上網去揾翻佢相熟嘅 habitat 入邊，咁要 identify 到20種最少20種嘅生物咧，係按住唔同嘅 trophic level 去填寫嘅。咁亦都會用顏色去分類翻。
嘅。咁去到最尾嗰5分鐘咧，就會 summarize 翻佢學到啲乜嘢，或者有啲咩新奇嘅地方啦。而去 transit 下一堂咧，其實佢都要諗一啲嘅題目嘅，咁所以佢可以憑空諗定先咁樣。咁而成個UBD 嘅 design 入邊咧，咁我哋都真係按住我哋 design 會 result，因為我哋都希望去鞏固翻佢嘅 knowledge，去提升佢 DSE 嘅成績啦。咁而係用一個有趣嘅方法嘅。咁喺一個 acceptable 嘅 evidence 入邊咧，我哋都希望喺一啲嘅 question setting 或者係佢點去 construct 翻嗰個food web 入邊咧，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同學仔嘅 potential 嘅 misconception。咁去到誒之後啦，poster 啊咁樣咁，亦都可以見到一啲 team building 啦，或者 teamwork，同埋佢實際上學咗啲乜嘢，咁佢都可以呈現翻出嚟嘅。咁之後就到第二同第三堂啦。咁咧就第二同第三堂咧，next。咁我哋第二同第三堂咧，其實就會用咗幾個嘅principle 喺裏邊啦，例如 Bloom's taxonomy 啦，就係嗰個分層嘅認識嘅嗰個認知嘅層次啦，會由 remembering 開始啦，期望咧就係逐步逐步嘅幫佢哋去進深啦，然之後直至佢哋可以去到 creating 嗰個嘅層次嘅。咁另外咧喺 assessment 方面咧，我哋會用咗 self and peer assessment 啦。咁但係當然啦，啲結果咧就會係二同三堂咧係一個 preparation 階段，咁將會係喺第四堂嗰陣時咧就進行呢一個嘅assessment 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喺呢一個遊戲裏邊咧，即係嗰個嘅學習嘅層面咧，係用咗一個嘅 where to principles 啦。咁我會喺之後幾張 slide label 咗佢其中一啲嘅位面啦，咁就俾你大家炒翻咧，就係用咗啲咩嘅技巧咧喺每一個嘅環節嗰度嘅。Next。好啦，咁咧就開始咧呢一堂，即係2+3堂咧，其實就會係做一啲熱身啦，幫佢哋 recall 翻咧，究竟佢哋喺上一次嗰個遊戲上面咧，其實佢哋係學到啲乜嘢，用咗啲咩嘅 rationale 咧去建立嗰個嘅 food chain 同 food web 嘅。咁我哋會有一啲嘅問題啦，咁咧就幫嗰啲同學仔去諗翻啊，究竟點解當時佢會咁樣 set 啦，同埋咧究竟成個 setting 咧對嗰個嘅 ecosystem 有啲咩位面我哋係 touch 到嘅。咁當然啦，我哋亦都會嗰個嘅問題咧係幫助咧佢哋咧係去了解咧喺個 ecosystem 裏邊咧唔同嘅一啲嘅aspect 嘅名詞究竟係乜嘢咧？譬如話每一種生物佢嘅角色啦，佢哋各自嘅關係啦，係點樣喺嗰個嘅 food web 同埋 food chain 嗰度呈現啦？咁另外喺嗰個嘅 food chain 同 food web 裏邊咧，究竟能量同埋一啲嘅 materials 佢係點樣去做啲嘅循環啦？然之後更加再進深一步啦，就係佢哋嗰啲嘅 organism 喺個 food chain 或者 food web 裏邊，佢係點樣同嗰個嘅環境去有一啲嘅互動嘅？OK，next。好啦，咁經過呢一啲嘅熱身運動之後咧，我哋咧跟住咧就會基於佢哋已有嗰啲嘅知識啦，同埋喺 game 喺個遊戲裏邊學到嘅一啲嘅philosophy 或者係一啲嘅rationale 啦，咁我哋咧就會開始咧幫佢哋咧去建立一個學習嘅環節啦。咁就係咩咧？就係究竟會唔會有啲嘅問題，我哋係可以 set 到出嚟咧，去引導佢哋咧去建立一個嘅 keyword 嘅 bank 啦，咁嗰啲 keyword 咧就會跟住我頭先講嗰啲 ecosystem 嘅 aspect 咧去分翻類咧，去幫助佢哋咧之後去揾進深嘅資料啦，同埋去做嗰個 poster 同埋 question setting 嘅步驟。咁嗰啲嘅位面咧，包括咗係頭先我哋提到過嘅每一個organism 佢哋個 role 係乜嘢啦，佢哋同其他嘅organism 個關係係乜嘢啦，另外個 energy 喺裏邊係點樣 circulate 啦，個 material 裏邊點樣 circulate 啦，又或者係頭先譬如 Griffith 講到過嘅如果呢一個嘅系統佢遇到一啲 stress 或者遇到一啲嘅 disaster 嘅時候。
究竟會發生咩事嘅一啲相關嘅一啲字眼啦，例如 extinction 啦、mass extinction event 啊，或者係類似其他，譬如話 biotic factor 啊，或者 abiotic factor 喺成個過程裏邊點樣演變啊，點樣有一啲嘅互換啊處理啦。咁好，咁咧，跟住咧就係一個嘅自習嘅環節啦。咁喺呢個環節裏邊咧，佢哋咧就會透過譬如教科書啦、網上嘅一啲嘅資料啦，又或者係一啲 AI 嘅解答，諸如此類用一啲 AI 嘅工具啦，去幫佢哋咧了解嗰啲嘅 keywords 嘅意思係乜嘢啦，亦都係了解究竟啲 keywords 同 keywords 之間係點樣應該點樣用一個合理嘅方式去串連埋一齊啦。咁透過咁樣嘅學習之後咧，佢哋應該咧就係有一個足夠嘅能力咧去做一個嘅 poster 咧，去講翻喺佢哋嗰個嘅生境裏邊，佢哋個 food chain 或者 food web 咧係點樣用佢哋嘅了解咧去 establish 出嚟，究竟合唔合理咧？就喺呢一個 poster section 咧就可以即係有一個嘅練習啦。Next。好，咁最尾咧做完嗰個 poster 之後咧，亦都有一個時間咧，就係俾佢哋睇翻一啲嘅 sample question，例如一啲 DSE 嘅 past paper 嘅問題啦。究竟係其他嘅人佢哋係點樣去睇喺 food chain 或者 food web 裏邊發生嘅一啲事咧？又或者係一個 ecosystem 裏邊咧，究竟去用啲咩角度去睇一啲問題嘅？咁然之後咧，到佢哋自己去 set 問題嘅時候咧，就可以透過呢啲咧作為一個參考咧，去將佢哋嗰個問題咧可以升華更加高嘅層次啦。另外咧，亦都可以咧，我哋喺側邊咧會 inspire 佢哋咧去諗一啲嘅唔同嘅問題啦，例如頭先所講嗰啲 extinct event 啊，或者係一啲 natural disaster 啊，一啲 environmental stress 啊，點樣去影響佢哋依家建立咗嘅一個 food chain 或者 food web 嘅 system，有咩影響咧對呢個 system 咁樣？咁我個分享去到呢度。好，咁接下來咧就係嚟到第四堂啦。咁其實第四堂咧主要都係透過一個 gallery walk 嘅形式啦，去銜接翻第一至三堂咧教過同 ecology 有關嘅知識啦。咁同埋都係銜接翻之前嘅 food web construction 啊、poster making 啊，甚至係 question setting 嘅活動。咁等同學咧係可以 further extend，然之後去一啲做到啲比較高階嘅，咁譬如係analyzing 啊，甚至 evaluation of other groups 咁樣嘅。麻煩下一個 slide。咁喺講呢個課堂嘅設計之前咧，咁識個 backward design 咧，咁你都要諗清楚，即係我哋都要設計清楚究竟我哋希望同學咧喺呢個課堂裏邊係拎到啲乜嘢啦。咁所以咧都設計咗即係都諗咗一諗咧究竟有啲乜嘢 knowledge 啊一啲 skills 啊同埋啲 value 咧，同學係需要喺呢個課堂裏邊拎走嘅。咁首先係 knowledge 先啦，咁當然咧就係同學咧係希望完咗呢個課堂之後係可以好完整咁樣去理解一啲food chain dynamics，咁譬如係生態嘅 energy flow 啦，咁甚至係一啲 ecological interaction 甚至 relationship 咁樣。咁其實所有嘢都係透過我哋希望會用到food web construction 啊，咁甚至係 presentation，等佢哋係去即係 as 一個 assessment 去等佢哋可以display 俾同學睇，佢哋係咪真係可以 fully understanding knowledge 嘅？咁跟住 skills 咧就係透過 question setting 啦，咁同埋同學去即係喺呢一堂啦、第四堂啦，都要回答翻其他組別 set 嘅啲 question 咧，咁去 test 翻佢哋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去回答一啲 high order thinking 嘅 question 嘅。咁同時咧，我哋希望亦都係 relate 翻 HKDC 嘅 syllabus 啦。咁所以當我哋去 set 題目同埋同學回答題目嗰時，其實某程度上都係 train up 緊佢哋嘅 exam skills。咁最尾 value 啦，就係希望透過呢個 gallery walk 嘅形式啦，同埋一個 grouping 嘅形式啦，咁佢哋可以有一個 collaborative 嘅 evaluation 嘅機會。咁等同學組同埋組之間咧都可以provide 一個 insightful 嘅 response，然之後等佢哋係去做一個 reflection 咁樣嘅。麻煩第二個 slide。咁成個課堂嘅 general arrangement 咧，就係其實用翻Bertha 嗰個 grouping 嘅 arrangement 啦。咁同學咧係分成4人一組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喺佢哋台面上咧會有一啲由上一堂
帶落嚟嘅啲 materials，咁然之後就 display 俾唔同嘅同學睇嘅。咁主要嚟講咧，佢哋係會每一組咧有兩種 materials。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哋喺第一堂 construct 嘅 food web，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哋喺第二堂set 第三堂 set 嘅一啲 questions 咁樣啦。咁同學咧每一組就會係喺不斷咁樣 circulate，即係喺組別之間 circulate 啦。然之後咧佢哋就有機會去睇到其他組別嘅food web 同埋佢哋set 嘅問題咁樣。咁然之後就去 carry on with 佢哋呢個課堂嘅3個 task 咁樣啦。麻煩下一張 slide。咁喺呢個課堂咧，主要有3個 task 嘅。咁第一個 task 咧就係一個 questionnaire 嘅形式咧，嚟去等同學可以做一個 evaluation 啦。咁其實係 evaluate 翻上一個課節講嘅一個 poster presentation。咁其實都係為咗銜接翻上一個課節做嘅一樣嘢啦。咁呢一個咧即係其實設計咧就係為咗等同學咧有個機會去做一個 peer assessment 啦。咁同學咧就係透過可能用一啲 IT platform，咁譬如係 Google Doc 啦或者 Peer Deck 啦，咁可以實時咧去俾翻咁多即係一組佢可以俾翻唔同組別嘅一啲 comments 俾佢哋。咁然之後咧，同時嗰個組咧亦都可以睇到唔同組別俾佢嘅 comments。咁因為喺呢個 poster presentation 裏面咧，咁其實同學咧佢係第一次去被 introduce 一個陌生嘅 habitat，或者係有關於其他組別嘅 food web 嘅。咁所以其實同學就可以好有效 evaluate 咧，究竟其他組別佢呢個 presentation 係咪可以有效去教翻呢個同學關於呢個陌生嘅 habitat 嘅一啲 energy flow 啊，或者 ecological relationship 咁樣啦。麻煩下一個 slide。咁跟住第二個 task 咧就係同學喺呢個 gallery walk 嗰陣時候咧，佢係需要咧去回答翻其他組別 set 嘅一個問題咁嘅。咁啱啱都講咗啦，咁其實喺每一個 working desk 裏面啦，每一個組別裏面啦，咁其實佢都會有一個 interactive 會有一個construct 咗個 food web 嘅。咁其實同學咧係可以咧去搞震啦，去 interact with 呢個 food web 啦。咁睇下譬如 let's say 其中一個角色，一個喺呢個ecological ecosystem 嘅一個角色，佢拎走咗嗰陣時候，會對於成個 energy flow 啊、ecological relationship 啊、trophic level 甚至係 material cycling 究竟會有咩影響咧？咁所以其實呢一個 part 咧係可以幫助同學咧去回答即係去完成呢一個 answering question 嘅呢個 task 嘅。咁同學咧利用呢一個display 嘅 food web 啦，咁然之後去回答翻另外一個 material，即係同學 set 嘅 question。咁然之後咧，咁其實我都希望咧係利用呢個機會咧，係等同學可以 drill on 佢哋嘅DSE 嘅 question answering skills 嘅。咁係啦，咁跟住下一個 slide 就係最尾個 task 啊。咁最尾個 task，同學除咗需要去回應翻其他組別 set 嘅問題之外咧，咁佢亦都係需要咧去 evaluate 翻其他組別佢 set 嘅 question 究竟係咪一個好嘅 question 咧？咁當然啦，我哋老師咧都會去俾一個 rubrics 一個 guideline。咁同學咧係需要 evaluate 翻嗰個question 啦，即係個 quality of question 啦。based on 嘅一個 criteria。咁譬如啦，究竟呢個 question 咧佢係咪有 clear 嘅 instruction 啫？會唔會好空泛咧？咁同學會唔會見到呢個題目嗰時去識得點樣去回應咧？咁甚至佢 tested 嘅 concept 究竟係咪 relevant to 我哋呢一課學嘅嘢啊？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criteria 啦。咁甚至究竟呢條題目會唔會 include 一啲 high order thinking 嘅一啲 sub questions 咧？我哋都希望咧，同學喺呢一個 evaluation 嘅 activity 裏邊咧，咁其實可以將自己擺落去一個 question setter 嘅一個 perspective。咁因為當你去了解 question setter perspective 嗰時候，其實你會更加容易去明白有啲乜嘢先至係答得中 point 嘅。咁所以其實technically 咧呢個 task 都係希望係可以去 train up 同學嘅一啲 exam skills。咁大致上咧個課堂就係分成呢3個 task。咁今日嘅分享就完結啦，唔該晒。